Hello， 大家好，我係 Leo， 我係 Kelly。原來咧咁多朋友咧揾緊啲823萬嘅物業喎。係我哋今日嚟到亞皆老街嗰度有個幾好嘅盤同大家睇下噶。亞皆老街，旺角最旺嗰度？唔係，係溫哥華 Fraserville 嘅 Argyle Street 6388。係啦，呢個係一個2層嘅 multiplex 啦，有1544尺，叫價138萬8，有3房3廚廁㗎。2層咁啊，再實用過平時3、4層嘅單位。係啊，我哋首先過嚟睇下呢間屋先啦。咁嚟到呢個係我最中意嘅一個 area， 擺張10人大台都冇問題啊。當你喺呢度食飯嘅時候咧，就可以望出去，你就有一個自己好 private 嘅院啦。咁你可以種啲花啊草啊喺呢度啦，同埋 barbecue 嘅時候燒完嘢食，即刻將啲食物咧就可以擺翻過嚟啦。成個 area 咧係好 open 啦，嚟到呢邊就係個廚房啦，有個廚島，你見到一個好靚嘅呢個吊頂啦，做到好似有啲餐廳咁樣嘅感覺啊。咁就襯翻 Island 嘅顏色啦。喺呢邊嘅話咧，佢就係全部用 Fisher & Paykel 嘅一個紐西蘭牌子嘅電器，咁就係雙門嘅雪櫃啦。嚟到呢邊嘅時候咧，咁啊雙星盤最正係咩咧？鄰居啊，有呢個好新鮮好大嘅無花果啊，開個窗就嚟都可以攞到噶啦。咁喺呢度洗菜啊，個光線又好啦。咁就明火煮食呢個 island， 咁就好多櫃桶啦，收納空間都係非常之嘅夠嘅。估下呢個櫃係咩嚟嘅先？呢度咧就係個洗衣機嚟嘅。嚟到客廳嘅位置啦。咁呢間屋咧有一個 detail 位我好中意嘅，就係啲燈掣，佢分開咗唔同嘅 section， 同埋一個總燈掣咧，一撳就會開晒全屋嘅燈，咁就好方便嘅。客廳位咧非常之闊落，放咗獨立屋嘅家具喺度，都唔覺得逼傑。Builder 咧已經做咗一個電嘅暖爐喺度啦，更強嘅家居感，更加溫暖，同埋呢個 built-in 嘅電視櫃側邊可以擺下飾物啊，配埋 LED 燈，個效果唔錯嘅。咁成間屋嘅收納量咧，好似頭先廚房嗰邊咧，客廳呢度都做咗好多櫃啦，可以擺好多可能 CD 啊、遊戲機嗰啲碟啊、雜物嘅，咁就夠晒位擺嘢。呢間屋嘅樓底咧，成間屋係9尺高啦。咁佢嘅冷暖氣咧係用個 heat pump， 出氣口咧係喺個天花呢條槽嗰度嘅。咁地下嘅空間咧可以用晒嚟，容易啲去佈置家私啦。入門口同埋飯廳、廚房、客廳嘅位置咧，呢啲位咧夠晒闊落。主層呢度咧就做咗一個客廁啦。咁客廁咧好多時我哋睇 townhouse、duplex 啊、multiplex 啊都會做一個 half bath 啊、powder room 嘅。但係咧呢一個咧會係一個 full bath 嘅設計，所以上邊2個 full bath， 下低呢個都係 full bath 嚟嘅，所以正宗嘅3房3個全廁。好啦，咁喺呢個樓梯隔離咧就係洗手間啦，佢係做咗一個全廁嘅 stand shower 嘅。咁其實入到嚟咧，你會覺得好特別嘅呢個磚嘅 pattern， 平時係就咁一塊磚光滑面噶嘛，咁呢個咧 shiny 嗰啲位咧係唔同嘅質地嘅，你要嚟到呢度感受一下，你行入嚟就會覺得呢個用料好得意啊，同埋咧喺呢度洗手間出嚟咧，呢邊就有個樓梯嘅儲物空間啦，同埋呢個 hot water tank 都係喺裏邊嘅。咁咧，全間屋咧都係用機械木地板啦，包括樓梯嘅位。好特別嘅係佢做咗啲射燈啦，咁夜晚嘅時候咧可以落嚟煮公仔麵食啊，唔使開燈，靠呢啲射燈落嚟都唔會撲親。咁我中意樓梯位咧，最特別嘅地方就係有呢個大嘅玻璃窗啦，可以望翻出去藍藍嘅天空，配翻盞吊燈喺度，感覺咧好舒服嘅。咁我哋依家咧上去2樓嗰度就睇埋嗰3間房啦，同埋嗰2個嘅廁所。上到嚟2樓呢度啦 hallway 嘅位置同下低主層咧一樣都係咁闊落，樓底咧都同樣都係9尺嘅。咁咧有3間房，我哋睇咗2間細房先啦。第一間嘅細房咧，佢依家擺咗一張 double size 嘅床，左邊擺咗書台啦，右邊都仲可以擺床頭櫃。每間房咧都喺床尾嘅位置做咗一個入冚式嘅衣櫃嘅。咁入邊咧其實佢做好晒啲衣架、organizer 啊，同埋做咗啲櫃桶嘅。咁就好方便去擺衫啦。2間房嘅設計咧，其實係一樣嘅，一左一右。咁你可以睇下，但係個佈局咧會有少少唔同。呢一間房咧就放咗張 queen size 床，
咁兩邊床頭櫃啦。咁衣櫃嘅 size 都同頭先一樣嘅，咁就睇下邊一個佈局咧更加啱你用啦。咁兩間細房嘅對面咧就係一個 share bath 啦。呢度咧佢咧都做咗好多嘅氣氛燈嘅，即係除咗一啲射燈之外啦，鏡嘅波波燈啊，鏡後邊又有啲 LED 燈射出嚟，同埋個星盤下低咧都仲有啲燈嘅，做咗一個浴缸啦，玻璃門嘅。好啦，咁入到嚟呢個主人房咧，非常之嘅寬敞啦，可以擺咗一個 king size 嘅床，兩邊床頭櫃，呢邊仲有一個 bench， 咁佢就有一個好大嘅 walk-in closet 啦。呢個 closet 我好中意嘅，就係佢做咗好多掛衫嘅位，咁你又唔使摺衫啦，有一排櫃可以俾你擺衣物啦。最緊要係咩啊？呢個好 detail 好細心啊！呢度仲有一個鎖位可以鎖住啲嘢㗎。咁呢度就係一個 L shape 型嘅衣櫃啦。咁我哋而家出翻嚟呢度呢，仲有一個好正嘅自動嘅窗簾，可以撳個掣就可以瞓覺。咁我哋就嚟翻主人房嘅洗手間啦。呢個洗手間呢係做咗雙星盤啦，佢用咗一個 beige 好柔和嘅顏色，同埋有窗，仲有呢個9尺嘅 rain shower 啊，咁佢三邊嘅都係鋪咗 flooring 一樣嘅地磚啦，咁所以都感覺好舒服嘅。咁呢個單位咧包咗一個 EV parking 啦，比較特別嘅係呢一個 fourplex 係分開咗係兩個建築物喺同一笪地上邊。我哋頭先睇嘅單位咧就係後排呢一個建築物啦。咁其實佢有兩個單位嘅，一前一後，靠住車位呢度咧仲有一個單位啦，個空間咧會大過頭先我哋睇過少少，價錢咧就貴1萬蚊。係啊，今次前後單位都有得揀啦。係喎，咁個 lot size 嗰度咧，呢度比較特別喎，好深啊。係啊，其實我哋可以過嚟睇一睇啦。佢個 lot size 咧係38乘177嘅，咁相對嚟講喺溫哥華好多 standard lot 咧都係呢個33乘122，所以佢係比普通嘅 lot 係長咗好多好多，你就可以有兩個 building 分開 privacy 啦，同埋可以有自己後院空間啦。咁我哋嚟翻中間咧，就係可以睇到前後嘅 building 啦。1號單位就係我哋頭先睇嘅，後邊黐住另外一個咧，就係對住車位嗰個單位。前邊呢一個 building 咧，就係另外有兩個單位，有一個 garden suite 啦，同埋一個主層嘅。咁你可以睇到兩個 building 分開，更加嘅有 privacy 啦，大家都有前後院。咁我哋出到嚟屋嘅正門啦，喺一個內街，有一個樹嘅 tunnel 林蔭大道咁，非常之嘅舒服。咁呢度嘅地點又點啊？正中大旺啦，係 Fraserville 好中心嘅位置，步行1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校網入邊嘅公立中小學。咁而家中學 David Thompson 咧個排名咧都唔錯㗎。咁除此之外咧，有啲公園啊、食肆啊同埋買餸嘅地方咧，都係步行10分鐘咧就可以行到去。係啊，你話咁嘅價錢、咁嘅質量喺咁嘅地區，其實真係好值得嚟睇一睇㗎。係啊，仲要唔使 strata fee 添喎。係啊，想睇屋嘅朋友記得聯絡我哋啦。好啦，今日嘅介紹係咁多啦，我哋下一次見，拜拜。拜拜。